前面睇到啟德九龍灣 Mega Box， 咁再前少少咧，我哋可以望埋維港。咁呢個最單邊嘅位置景觀咧，就已經係一覽無遺睇晒成個九龍啦。咁而家我哋睇下佢個緊廚先，咁緊廚咁佢都係全部用翻晒最靚嘅材料噶啦。明火煮食、抽油煙機、蒸焗爐，咁有窗，再加埋姐姐房。全部做好晒，雪櫃，雪櫃都係米娜個，雪櫃都係米娜。呢個洗衣機係啦，調味架。佢呢個則咧最特別就係兩邊睡房，呢邊有一間細房，都係望晒前面嘅景觀。廳嘅左手邊呢個係第一間房，再嚟呢個客廳位置右邊，第二間睡房。呢間咧就係主人房啦，好多人啦今日。主人同前客廁，大直廳左右兩邊，門口咧有埋呢個位，唔會對正露台。